大家好，我係 Andy，我哋而家就嚟玩呢個翻滾球。係啊，我係 Andy 朋友。係啊，你好。係各位靚女。冇嘢。咁樣我就同我隔離嗰位朋友一齊就玩團戰啦。咁樣就團戰。再呢個邀請好友，然之後見到好友邀請嘅，有兩個人佢係比緊賽係自由嘅可以約，有一個人佢係在緊線可以約。咁樣呢，我隔離嗰個人佢係話入唔到我嗰度，咁樣揾下見唔見到佢啦。佢喺度喎，可以入喎。咁我就約晒佢哋啦。約咗咁樣佢又接收到啦。點啊？我隔離嗰位朋友佢本來名稱就係叫做被狗追過的夏天。我試下再入多啲人，咁就得啦。咁樣得我哋兩個就得啦。咁樣我哋而家就開始比賽。我哋而家就開始緊。有啲人玩得好勁㗎。咁樣有個朋友咧都好大嘅，哇！好危險！哇！好危險啊！啊弊啦，點算啊 ？Yes！咁樣我隔離嗰個朋友佢就講悲劇，其實佢講緊廣東話，所以就翻譯到悲劇咯。冇出個聲喎。我個朋友佢就話冇出個聲喎，但係點解會咁呢？應該係因為壞咗少少機。算啦，俾我話唔講。冇啊，我唔知。我死晒機啦已經。咁樣咧，我隔離嗰個朋友佢就話已經死晒機啦。哇！咁樣咧，今次咧，我呢叫做多。咁樣我可以直接咁樣傳送嘅，因為傳送嘅方法係好好嘅。所以我都寧願揀呢種傳送方法。哇！但係佢有少少意外喎。要分體，首先我要快速呢度啊！哇！弊啦，輸咗，我俾人咬死咗啦，我俾人食咗啦。咁咧好似有人幫我哋頂住，唔知邊一個咧？好似就長得好快嘅，唔知就係邊個咯。咁即係有人，咁即係我哋有個隊友都係好大嘅，我係一時第4名，一時第2名。哇！佢好大啊！哇！
勁啊！佢好有傳俾我㗎，呢種都係好人嚟㗎。他也是好人。路契啊！哇！越嚟越大啊！哇！呢個蒙面好勁啊！一食晒我哋，好勁啊佢！咁我要繼續嘈啦。想怎麼嘈啊？哇！雖然係免費啫，都唔使夠啊4仔啩。都唔使錢啊，梗係會做啦。不過頭先醫生話咧，我要做1份1次，遲啲咧我真係需要4隻呼你都 OK。係睇頭先。我繼續玩。你個追嗰啲夏天，你好。咁即係我隔離個朋友。我傳翻啲俾佢。好重要喎！跟住唔到俾人食嘅，俾人食啦。啊！死咗啦！哇！佢死都冇效啊！我仲喺度呢，仲搞笑。胡蘿蔔鐘，咁樣咧，我哋咧就繼續啦。嗰個仔個人停喺度，我食咗佢。哦，好危險啊！啊！俾人食咗，哇！好危險啊！佢哋，哇！咁樣我就唔小心失窿咗。咩？第2名，耶！我升咗等級。由於呢個係更新咗嘅，所以咧我先至會係咁。我行喺度手機睇下今日完成咩目標。
升一次段位。我仲有一樣嘢去睇喎，外觀呢度，我買個皮膚。我擁有個，但我已經升咗為主板啊！咁樣咧，我個朋友佢仲未死完機。仲未死完機喎佢啊！咁樣咧，我哋今次嘅視頻就完咗啦，大家拜拜。哦，斷咗線點拜拜啊？啊拜拜，靚女。揀錯咗，佢講多咗兩個字。其實佢淨係講拜拜嘅咋，大家拜拜。放心啦，我講廣東話。